好，第一次真係冇人喺屋企啦，咁就可以大大聲聲咁樣講嘢。一開始就第5日啦，第5日而家就係去到2022年8月5號星期五9點3重播。第一樣嘢就係 remove joy，做最殘忍嘅事，因為呢最想懶，但係就要克服呢個懶，所以就會做到自己唔覺得有問題。呢度突破巴紅色，所以有個分界線喺嗰度。突破巴向下色之後日線圖，呢度係上升禁區加個分界線喺度，就放咗個橫行。4小時呢度一個橫行，呢度一個橫行，呢度一個橫行，呢度頂住，呢度一個橫行，呢度上嚟，呢度突撳，一次過突破咗落嚟，之後呢度升咁，之後再一次突破落嚟，呢度係分界線，綠色下面一個橫行，呢度向呢度升返上嚟，變返中性，之後呢度再升咗上嚟，呢度
咁所以我假設佢而家就喺呢個 range 入邊，即咁就拆翻開四格，出翻個好周線圖係好咩？冇都係冇可能冇一發分界線線索，標線圖
Gap up long mình đó mình vẫn con cơ phòng của nhớ mình thời cho rằng á hậu chỉ hơn và Gap up但係誒095093向下 in short 大圖咁應該係睇定啲啊，定係點樣咧？定係直接 short 咧？都可以試下直接 short 嘅，有啲位先呢度試一上翻嚟頂，我睇下插得幾深先。去到 HSI 嘅618咧，佢又如果佢破咗呢度就一定 short 啦，破呢度即係破到呢度，都否定個上升。好，咁就睇下先啦。跌咧就係呢度跌啦，嗯出咗啲針洗咗個開始向下，有畀618，即係呢個係一個橫行，因為佢冇破到前高出咗個窿一窿，係，好，咁就可以向呢度拉個
618就入咗機，睇返30分鐘同15分鐘圖先。呢度都有個星金，頂住，所以高啲先出啦。繼續拉住先，突破區就當呢一度係突破區入，之後61875，其實都唔使喎，應該呢度係啦，即係三個位，呢度一個，呢度兩個三個。好，冇啦，咁就 miss 咗呢一個機會咧，就冇入得到啦。咁個咧就係大圖嘅1小時圖同埋1小時圖有 set up，咁佢個力量咧就係會大過 HSI，咁但係佢因為0915、0930咧，落咗去，其實都可以進取啲入，即係4X1X好，1X1嘅最後0.53嚟突破，嗯，之後睇埋佢最後上返嚟呢度撞返呢一度落，好，錄咁多先，返嚟再睇下，再 upload 返啲嘢。
同埋問下 AI。